原來頭先拍片有一段時間係冇再撳掣，完全唔知。咁啊，anyway 唔緊要啦。咁就總之依家呢啲頭髮全部真頭髮嚟嘅，唔係 P 圖㗎嚇，唔係黐上去嘅，完全真㗎，真髮嚟嘅，真頭髮。係我真係好怕有啲人咧話我係 P 圖啊，或者係 AI 整嘅，唔係啊，真係唔係 AI 整，唔係 P 圖，全部都係真實嘅相嚟嘅。譬如依家呢啲你睇翻呢啲豎起，全部都係真頭髮嚟嘅，唔係點上去，唔係黐上去嘅。咁其實我自己就麻麻地中意露面嘅，老實講。但係咧，我又今次會願意就係我覺得呢隻精華真係幫到我，好想幫到人。呢個係我嘅初衷嚟嘅。咁死就死吧，露就露啦，露面就露面啦。咁可以，即係我哋咁多心路歷程，我好明白禿頭嘅感受啊！我好明嗰種好無助，嗰種嘅無奈無助、困擾，係日日都困擾嘅一個問題嚟嘅。你唔係講緊1個月、2個月、3個月、1年、2年，係講緊 N 咁多年啊！即係何況我哋呢由細到大，即係我哋呢個遺傳嘅問題嚟嘅，更加困擾啊！因為好似冇計嘅，即係冇得呢個問題就 solve 唔到呢個 problem 咁樣嘅感覺咯。咁點咧？咁好努力去試啦，好努力睇下有冇嘢改變啦，咁啊，但係都試勻晒幾乎所有能夠試嘅都試都唔得。咁你話我可以點咧？醫生又睇過，中西醫全部睇過，都係咁。咁去到我用咗呢隻精華，我真係覺得佢幫到我。原來可以咁簡單嘅話，咁我相信有頭髮問題有困擾嘅你，真係都可以咁簡單可以處理到就處理咗佢，就係搽精華搞掂佢，唔需要再係咩去，又要去咩生髮店啊，又要去做咩出門啊，又要去搞幾多嘢。其實真係要好簡單就得㗎啦，即係我覺得生活最緊要係簡單，唔使太複雜嘅。咁佢真係幫到我，我好想去分享俾你，而唔係即係我已經將我露面呢樣嘢即係擺埋入邊，而我覺得係即係真實去 show 俾你睇係更加重要咯呢件事。因為我如果 show 一張相俾你，講真啦 ，P 上去都得啦。但係即係 P 上去，你會信咩？即係等於我望住啲廣告，大佬你啲廣告話點得，但係我試好多嘢都唔得。咁然後你話俾我聽得，我又去試；話俾我聽得，又去試。但係代言人係冇禿頭嘅問題㗎，佢哋係冇呢個困擾㗎，即係我記得個廣告話，我試咗呢隻產品咧，我頭髮真係多咗啊咁樣。唉，但係佢好靚女，好多頭髮㗎噃。佢多唔多？其實佢知咩？佢多唔當佢知啦嚇。佢多唔多？其實我哋都睇唔到。咁但係我就好想你睇得到啦，你用眼睇得到我頭髮真係由8月17號咁差嘅狀態，去到今日。係真係多咗嘅，咁當然你可以話我嘅頭髮依家都唔係好多啫，咁我承認㗎，咁我只係同自己比，我真係多咗，濃密咗咯。但係如果我同好靚好多頭髮嘅人比，我仍然都係好少。但係我唔係要同人哋比，我係同我自己比啊嘛。我確實係好禿㗎啦，之前我用盡方法都好禿，咁但係依家搽咗呢隻精華真係濃密咗好多。係濃密咗好多，唔需要再搽遮醜粉，唔需要再戴假髮，咁已經係好開心、好滿意、好覺得好感恩嘅一件事啦。對我嚟講，咁當然我會繼續搽啦，因為仲有呢啲窿窿㗎嘛，咁佢會繼續長翻出嚟，同埋我都會提供營養俾啲頭髮嘛。咁所以就好想你見到我呢個改變個頭髮嘅改善嘅情況，你哋可以有得 reference， 有得參考，有得見得到咯。